喺電影第5集漂移刪去咗無謂嘅第3變直升機模式咧，實在係可喜可賀啊！要還原電影翻裏面破碎嘅兩變咧，其實已經係非常之困難噶啦，仲要加插多一個造型俾佢。嚟到第5集，終於回歸翻2變啦，咁樣其實大家就開心舒服晒啦。喺咁情況底下，全新模具嘅漂移咧，無論車型同埋人形咧都更加完美啊，變形亦都更加流暢。模具方面咧，仲可以打開車門啦、車前板同埋車尾全雙位。
唔使三變啊嘛，咁就有更加多創作嘅空間咧，俾翻個模具啦。亦都同時咧令到個變形啊冇咁瑣碎，卡扣方面少咗咧，亦都令到成個模具咧更加紮實。喺造型上面就更加還原添啦，當中以車檐變成 pat 裝飾嗰個位咧，實在一絕啦。喺可動上面仲有少少提升添。漂移嘅造型啦，變形難度絕對可以同翻 TLK 嘅柯柏文咧比拼嘅，各自嘅變形都非常之咁精彩。中意電影設定嘅朋友仔就實在唔可以錯過啦。今日開箱嚟到呢度完結，訂閱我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每當有更新佢就會提示你收睇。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可以支持，幫助到我嘅影片俾更加多人見到。多謝你收睇，下次見。